哇！薰衣獻出佢嘅第一次。哪兒是十里畫屏啊？等我哋個專業導遊小關去幫下手先。喺下邊帶啊！哦，佢落去啦，佢依家。嗱，依家咧處女下海啦。嗱，行到落樓下就幫佢戴翻個頭，戴翻個頭。好好好，唔該。他那个上去要收钱的。哇！少女未出晒嚟啊！考少女啊！佢仲喺嗰度拍噶喎，原來。哇！除咗個龍座之外，仲喺嗰度拍喎。買唔止買翻張，買幾張。